Hold on. 我啱啱聽到雷聲㗎。Marking a safe. 人機你唔使驚，做過嚟。聽槍聲一聽都知啦。除非真人扮人機咯。你睇住我啊！當我係人機啊！當我係人機先啊！你唔好用。似唔似人機啊？我打嘅。你一槍一槍慢慢打，你一槍一槍慢慢咁打，好容易，好多人會容易咧，要將你咧，除非係佢睇到你啦，咁咪多數人都係會當你成人機嘅。人機係一槍一槍咁開嘅。食陣飯先，我食陣飯先，你去食住入邊先，我食陣飯先。我講你食住入邊啲嘢，我哋簡稱咧，大便電站簡稱為大便。然後我哋咧我哋咧入邊咧嗰啲人機包入邊咧，咪有嗰啲頭啊槍啊嗰啲嘢嘅。嗰啲我哋咧攞走嗰啲嘢稱為食，所以咧我哋咧去食嘅，我哋咧去食嗰個大便電站，我哋就會稱食大便。我去啊，去咯，你去咯。唔使，我已經食緊包啦。你去啦，入邊可能會拆翻雷絲噶。雷絲無情走擊過。呢個真人嚟講，我想講我救唔到你，我救唔到你，拜拜。我講一樣嘢啊，其實我就係要你去男，我其實咧根本唔係想要你入去嗰度舐嘢先噶咋，我要你嚟探點先噶咋。我一陣就救你，你總共有3分鐘時間，你有時間嘅，你應該就喺度食包嘅。你舉報咪舉報咯，人哋最近冇出現咩問題嘅話咧，佢係冇嘢嘅咋，佢唔會俾封嘅。算了，不看這個了。我刷過抖音。抖音？
唔俾我等一下，没有密，上嚟啦！别打你我马上来帮你。我的婆婆死了，抱怨没有用，起来打回去。别担心，我来了。注意纪律，这才叫黄金时段。我食包就俾咗。我可不会对你心软，我的剑下没有秘密。上嚟啦，唔好别放弃，累啦。我马上来帮你。我的婆婆死了，抱怨没有用，起来打回去。别担心，我来了。注意纪律，耳讀收完啊！我哥喵！我好想將我個 DV 唔係 DVE 止痛藥咧攝保險，嗰嚿嘢幾萬先嘅，得一筒㗎咋。保險